湛江人嘅農村生活，今日我哋又劏雞。我家婆講去年用嘅醃雞係成2隻地，快劏食佢冇你辛苦啊個。嗰隻雞係健美雞㗎，前凸後翹。今日一隻雞2種做法哈，斬咗雞腳雞翼出嚟做鹽焗。小似我哋個鹽焗雞飯真係好多好評，因為佢真係做法簡單又好食哈，幾日冇做啫，口水又流流地。今日我哋上市場嗰度買咗幾個雞腳鴨腳，我自己屋企有雞腳雞翼，今日我哋嚟做鹽焗雞腳鴨腳雞翼。來，我哋嚟醃製啦哈，放啲薑片，放啲葱頭，再放啲花生油。最關鍵嘅嘢一定要放哈，就係我哋嗰個5指毛肚嘅鹽焗雞飯，9蚊9支有6包啊！一個雞放1包，我哋今日放1包得啦哈，為幾多？嗱，你睇裏面個芝士黃、薑黃啊，上色好靚，已經醃咗30分鐘入味啦哈！一用個做法，我哋將佢放入電飯煲。電飯煲焗一滴水都冇使放哈，冚蓋，一用係鴨子飯件，30分鐘左右哈。到點嚟，貝貝，哇，好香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做出來個味道，差啲仔我都以為我可以出去擺一攤嘅。我哋個白切雞又下煲啦，放到豬油啦。哎呦，煲雞一定放豬油嘅。再頂頂。你係先啲勾嗰度菜咧？我家婆勾嘅菜㗎，農村人就飲咩啊？飲菜啊！阿雞熟定，我哋依家撈出來，好多人講豬肉妹啊，你每次煲雞都太熟啦。我哋屋企人比較中意食熟啲嘅嘢哈，生生心冇間㗎。熟落嚟。又到咗我展示刀工嘅時候啦，斬雞準備就食飯。細蚊仔都係人食香口嘅嘢，最受歡迎嘅都係嗰道鹽焗雞腳雞翼啊！今日做咩做大餐呢？星期六、星期日，只有老個家姐帶2個細蚊仔過來，所以就劏隻雞食。姐妹啊，都係教得近好喎。阿媽劏隻雞叫你過來食，都係熱熱嘅啫。哎喲，你睇我個外甥仔食得幾香。又係農村人平凡美好簡單快樂嘅一日。